準備3、2、1，OK。哇！上手。你睇下你媽咪戴咗好顯膚色嘅真係。嗱，今日有個粉絲咧帶住佢阿媽咪過嚟戴手鐲，因為佢哋係打字戴手鐲，驚痛。嗱，條手鐲咧就係5·1之前佢個仔喺曉呢度定製嘅一條親彩手鐲，嗱係諗住送俾佢媽咪嘅母親節禮物嚟嘅。嗱，你睇下條親彩手鐲，佢個腫瘤肉細，喺自然光下一啲都唔失色嘅。冇問題㗎，全部係原會㗎。冇問題。睇過晒先整嘅，搞起身係哐哐聲。你同呢啲框框先啊，你框框俾佢哋聽聽。呢啲人哋嘅，呢直播間賣嘅，冇。係咯，直播間啲賣嗰啲好平啊。平啊！呢隻成萬嘛，呢隻同呢隻都完全唔成正比嘅。嗱，睇下啲聲，哐哐聲㗎咋，我聽得到有啲質量啊嘛。嗰日喺街市，我嗰日話喺街市嗰日嗰啲咧，佢話300幾蚊。嗰啲你都覺得大，嗰啲唔夠大。我知道嗰啲唔係正品，所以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咩咧。最緊係有個差距啊嘛，有對比起身，你有明顯啲人哋。呢啲又係人哋訂落㗎。係呢人哋訂。呢個仲大圈口喎。呢個成60幾咧。係咯。邊個咁肥？呢啲好肥嘅啦。我都已經夠肥嘅啦。你唔肥，你啲膚色戴呢種啱好嘅。呢啲眼光都好好喎，呢啲。啊，不分年齡㗎嘛。唔分咩年紀都啱，最緊要啱膚色啊嘛，你染白啊嘛嗰度，啱好嘅呢種。要係戴嗰啲飄花反而唔啱。我就係啲宣傳發表啲飄花我唔中意。飄花唔啱你啲膚色，不過你眼光都好好。眼光好。呢啲係果綠嚟嘅，係比較淡啲嘅。但係喺燈光下，佢依然一眼可以睇得出嚟嘅。可以。手啱應該啱戴嘅。啊，呢啲。我摸下佢鬆軟啲先得。有沒有拿點洗潔精放點水上來，然後會比較更加會滑一點。痛又講啊，痛出聲啦。呢啲要講啲技術嘅，我慢慢發力，差唔多㗎啦，仲差少少啫。準備3、2、1，OK。哇！上手。你睇下你媽咪戴咗好顯膚色嘅真係。快啲幫我揉隻手先，隻手公嗰度好痛。係啊，你啱好喎，唔大唔細喎，佢特別顯眼啊嘛，戴起身。斑顯白啊！你冇咁講，你到時戴下嗰啲斑就冇噶啦，好怪嗰啲先，啲嘢真係好怪喎。我有朋友都係咁喎，佢老婆係兩隻手對比起身，不過佢戴嗰啲褲係好高嘅。係咪闊咗啲啊？唔闊，啱好。呢個60啊？係啊，60因為太鬆啦，來一戴到呢頭啦，我幫你近下嘅。哦，而家冇咁痛啦，我按翻。好，就算係淡淡嘅自己顯得好似嘅，佢膚色白就呢種啱嘅。如果係戴嗰啲飄花就唔啱。我唔中意啲飄花，家下係咪俾我㗎？係啊。好嘅，好，唔該晒。好，身體健康，阿姨。個個身體健康。好啦，走啦，好，慢慢，阿姨啊。唔該晒。我哋仔好乖啊，好孝順。係啊，我仔好乖嘅。希望佢媽咪大上會中意咧，咁曉喺度祝福佢哋一家人家庭幸福，身體健康。如果你哋都有想要嘅翡翠手鐲，同曉單聲，曉嚟幫你安排。